係，啱啱上完堂又學到啲小知識，想同大家分享下。咁話說咧，好多人咧都會上嚟揾呢一啲 sheepskin 啦。咁除咗係箍喺 bridle 上邊嗰啲毛毛之外咧，亦都有一啲係half pad。咁首先講下點解咧，市面上咧係有出真正嘅羊毛啦，同埋一啲假嘅羊毛啦。咁其實本身 sheepskin 咧係可以幫隻馬降溫嘅，但係咧個特別之處咧就係佢一定要係直接接觸個馬嘅皮膚咯。咁所以如果你將塊 sheepskin 係攝住喺你張 saddle pad 同埋個鞍之間嘅話咧，咁其實佢就會變咗係令到佢嗰個溫度咧係會上升而唔係降低嘅。咁亦都一啲靚嘅馬鞍咧，佢嘅 panel 咧入邊咧，如果係塞滿咗呢個羊毛嘅話咧，你會見到咧佢係冇咩汗印嘅。另一樣嘢咧就係有陣時咧可能有啲人咧買 sheepskin 係因為覺得佢靚，跟住攞嚟裝飾，但係其實本身咧 sheepskin 咧已經係會將你嗰個馬鞍嗰個 angle 咧係變窄咗咯。因為佢有厚度㗎嘛，咁即係其實咧就好似你着一對本身緊嘅鞋，跟住你着對厚啲嘅襪，再着嗰對鞋或者加鞋墊咁樣咯。咁你覺得鞋咪逼到爆咯？咁其實如果你本身個鞍咧係 fit 隻馬嘅話咧，你再加嗰個 half pad 落去咧，基本上咧你係反而令到佢個山頭嗰個位咧係更加夾嘅。咁所以喺你買之前就睇下究竟你有冇咁嘅需要啦。